咁今日咧，我就會講下泰拳呢一種運動嘅。咁泰拳呢種運動嘅訓練咧，一般咧都係可能係啦，好大聲聽到，可能係踢下沙包啊、打下人啊咁樣。咁今日咧，我哋就唔會俾大家睇打人㗎啦，咁就俾大家睇下點樣打沙包。咁而家就有請一位光頭師兄幫我哋做下啲踢沙包嘅示範。有得。麻煩師兄俾個左數腳我睇下，數多兩下嚟睇下。好，唔該晒。右數腳，數多兩下。Thank you。咁俾個衝拳我睇下。好啦，唔該師兄。左勾拳啦，右勾拳啦，連續啊！仲有啲咩啊？仲有仲有叉腳，係啦，可唔可以俾啲動作組合我睇啊？哇，好犀利啊，師兄！個沙包一定好痛啊！你見唔見到個沙包喺度黏晒嗰啲叫咩？唔知咩膠紙啊！就係俾我哋踢到甩晒皮，所以要練啦。好啦，師兄真係好大力啊！咩啊？得未啊？好啦，唔該晒光頭。今日我哋好高興請到我哋嘅師兄光頭嚟同我哋做呢個泰拳嘅介紹。咁咧 ，hello， 頭先大家都睇到師兄佢踢得打沙包啊，踢沙包咁樣踢到出晒汗，你睇下，可以縮近啲佢個頭度啊。好啦，大家唔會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問下點解你要學泰拳嘅？當初都係想揾一個項目咧，就係唔使太多人玩都可以玩到一個好大體能消耗嘅運動嘅，所以咪學泰拳咯。咁即係係啦，咁泰拳咧就有別於其他運動，好似籃球啊、足球啊、排球呢啲等等咧。泰拳係一個個人項目嘅運動嚟嘅，咁就係啦，只係即係有咩比賽都係單對單咁樣進行，唔會話圍毆啊、群毆嗰啲嘢嘅。咁好啦，咁我想問下你覺得學拳前同埋學拳後有咩你有咩思想上或者係身體上嘅分別啊？學之前就體能好差啦，心理上就個人就冇乜鬥志，好易放棄啦。咁學咗之後咧，就體能好咗好多，同埋個人就意志好強、好堅定，做任何嘢都冇易放棄啦。哇！咁睇嚟泰拳呢一項運動都係一個體能消耗好大，同埋都需要你體能都唔差嘅運動嚟嘅喎，係咪啊？可以咁講。咁你平時可能你練拳嗰陣會做啲體能啊，咁譬如係不如講下你練拳個流程係點樣啊？一開始熱身10零分鐘啦，跟住做下掌上壓啦、引體上升啊，做一啲負重嘅運動啦，跟住就打沙包，跟住會有一啲技術嘅練習啊、對打啊，咁然之後會最後尾咧再會做多少少體能，然之後先會。哇！咁睇嚟都真係幾辛苦下嘅喎，打拳。一般啦。咁如果女仔打會唔會有覺得好辛苦啊？初頭學就一定辛苦㗎啦，不過如果學咗之後咧，你感受到個樂趣同埋習慣咗咧，就其實好玩嘅。哇！今日真係獲益良多啊！做完呢個訪問之後，哇！真係唔該晒你啊，師兄。今日訪問到此為止。好啦，咁而家就等我介紹下泰拳有咩裝備啦。咁咧，大家見唔見到我隻手咧？左手右手有咩分別啊？係啦，咁即係呢隻手咧就窄咗手，呢隻手就冇窄嘅。咁我點樣我用啲咩工具可以令到隻手咁樣樣咧？就係呢一段紮手帶啦。咁好啦，咁紮手帶用處係咩咧？咁大家都睇到我而家我隻右手咧就係大隻個右手都幾多嘅。咁咧就係點解會咁樣嘅咧？我紮咗手之後咧，咁呢個紮手帶就可以保護我啲手指骨啦，保護我拳頭骨啦，保護我手腕呢啲位。咁咧就就可以等我戴呢個拳套嗰陣時咧，
big size 啲啦，同埋打人嗰陣或者打沙包嗰陣就冇咁容易整傷咁樣啦。咁好啦，咁拳套咧都有分大同埋細咁樣嘅喎。咁其實喺邊度睇到佢大同埋細咧？通常呢啲細嘅拳套都係4安士，咁呢啲大嘅拳套咧就有分唔同重量咁樣啦。例如我而家拎住呢個就係16安士嘅拳套嚟嘅。咁好啦，細拳套通常攞嚟做咩嘅咧？細拳套嘅用處咧就係咧，平時可能攞嚟打沙包啦，又或者攞嚟打靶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就係細拳套嘅用處嚟嘅。即係可能係平時做一啲訓練嘅用處啦，咁大拳套咧就係平時攞嚟比賽啊，或者打人啊，或者打飛揮嗰陣咁樣用嘅。咁好啦，咁講完手嘅保護裝備咧，就等我講下頭啦。頭咧呢個好明顯即係個頭套嚟嘅，咁呢個頭套嘅用處就係保護你，可能保護個頭啦，保護你耳仔啦、成啦，保護你呢個雙角呢個位啦，等你冇咁容易爆光啊成咁樣啦。咁好啦。咁最後就係呢個腳啦，呢個腳呢個係攞嚟護住你個腳眼啊、腳踭個位啦，咁就你戴咗上去之後咧，即係冇咁容易扭親啦。譬如可能踢人啊、踢沙包或者撐腳啊咁樣嗰陣咧，就係啦。